鄭小姐咧就好年青，瑜伽冥想嘅導師嚟嘅。咁就佢好細個咧，其實少年嘅時候已經開始諗人生嘅目標㗎啦。咁啊大個嗰陣就去美國升學，就喺瑜伽學校度。畢業之後咧，就喺啲瑜伽社區處工作，教瑜伽，就同埋啊服務社區。咁佢喺佢嘅修行過程中咧，就得到寧靜快樂。咁佢會同大家介紹一下佢嘅心路歷程。另外仲有一樣講講咧，就鄭小姐就係個領專啊，就係近期呢2年重走長征路嘅香港大爺鄭振賢先生。好啦，咁我而今次真係交翻啲時間俾阿鄭小姐啦，多謝。好多謝 Vincent 啊，歡迎大家。其實 Vincent 已經講咗大部分我需要講嘅嘢，就係我嗰條路啦。不過每個人，我哋今日嘅題目係尋找靈性人生之路。其實我哋每個人都係行緊呢條路，可能有啲彎彎曲曲，有啲去呢邊左邊，去右邊去。不過我哋每個人都係揾緊一啲令我哋提升嘅路，係咪去令我哋個人可以感受到一啲比較廣闊嘅嘢，係唔係好容易可以用字去形容到嘅？咁我係Vincent 係啱啱去 explain 咗，我係喺香港出世嘅，跟住就13歲去咗美國，所以咧今日我會撈啲英文，因為全部嗰啲思維方式咧大部分都係用英文，所以會有啲可能難去 describe 啦。咁今日咧我就想要講一講。即係我哋每個人出世嘅時候都有一啲 aspiration，有一啲種子嘅，係咪？一出世可能你細個，每個人都唔同嘅。咁我想要問下你哋記唔記得細個時候咧，即係社會嘅 influence 之前，你哋有冇一啲小嘅種子係想要去喺呢一世去種嘅咧？有冇？ online 有冇咧？有冇啲即係你喺呢一生想要去得到或者獲得嘅種嘅嘢咧？冇，唔緊要。咁今日咧，我就會分享我嗰條路，同埋亦都一啲我嗰條路就係而家我喺而家揾到一個出路，令我可以感到一啲感覺多啲嘅快樂啦。多啲嘅力量啦，同埋點樣可以喺 Vincent 啱啱講下個禮拜嘅題目係世界嘅混亂，係咪變到世界嘅戰爭咧？喺呢個咁不穩嘅時代，我哋點樣可以揾到一條出路？唔係淨係揾到自己嘅安穩，而係點樣可以幫到世界咧？咁我喺呢個方面就係揾到嗰個 solution 就係瑜伽啦。咁我今日就會分享一啲工具啦，你哋可以試一試，跟住自己就諗，即係試下對你啱唔啱。咁先，咁係啦，咁我一出世嘅時候，好細個就已經諗，我點樣可以開心啲？我點樣可以幫世界？因為喺一個呢個社會裏邊係好多競爭啊。不過我內裏咧就感覺到，其實點解要成日競爭咧？點解唔可以一齊去互相幫助，去幫自己去成長咧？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喺我
我個生活上面一個 conflict，就係入邊同出邊好似唔係好夾。咁如果我有兩個 choice，一個就係 OK，我跟其他人放低我自己內在嘅需要同埋嘅 aspiration，或者我可以自己走另一條路。咁我就揀咗走一啲唔同嘅路。不過我覺得我哋每個人都唔係條路都係唔同嘅，所以呢個故事都係每一個人嘅。咁我13歲嘅時，12歲嘅時候就有機會去咗一個瑜伽社區叫 Ananda。嗰陣時候咧，就係之後就去咗佢哋個學校度讀咗2個半年，跟住就去咗寄宿學校，跟住喺美國就讀咗大學，跟住去咗巴黎幾個月去學法語，跟住之後就覺得，no，即係嗰個世界個 career 呢啲咁多嘢，其實都唔係俾到我可以以前喺個瑜伽社區度咁開心，跟住就翻咗去就去住啦。咁誒係啦，咁有冇人可以幫我翻譯一下呢個題目係點樣講？係中文。Universal Journey 應該點講咧？我哋都明。我哋係咪個個人都識英文㗎？咁我唔使要翻譯啦，嗬。咁係一個叫expansion of awareness，即係點解我哋要去讀呢本書？點解要去考呢個試？點解要去呢度旅行？我哋都係想要有一啲即係廣闊下自己嗰個意識，係咪？咁有時候咧，我哋就揾咗一啲嘢，就覺得啊，如果我得到嗰個職位，我就會揾到我需要嘅嘢啦。跟住有時去你揾到之後，其實唔係喎，或者係喎，咁呢個就係我哋人生嘅學習就 OK，呢樣啱，呢樣唔啱，呢樣俾到我想需要嘅嘢，呢樣俾唔到我需要嘅嘢。咁我人生學到就係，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兩個。一個就係揾到多啲快樂，係咪？唔係一啲好係 lasting 嘅快樂。一個就係避免痛苦，係咪？即係點解我未必想要去roller coaster？因為我驚，我唔想要去有痛苦。點解我要去美國？因為我覺得去美國喺嗰個瑜伽社區可以俾到我一啲 solution，係咪？咁我揾到就係咧，喺冥想同瑜伽嗰啲 practice 可以俾到呢樣嘢，就係一個 lasting happiness，唔係喺外在，而喺內在嘅。咁啱啱個題目真係令我諗到，我哋嗰個生活係成一變嘅，係咪？即係仔女長大，跟住之後我就可能個屋企就係冇個仔女，咁我而家做乜嘢？或者突然間，我哋以前住嗰間屋咧係睇到一個海嘅景嘅，跟住啲人咧就係起咗屋，而家係完全見唔到嗰個景嘅。咁我哋點樣去？如果我哋嗰個快樂係 depend on 睇嗰個景，或者 depend on 人哋嘅話，我哋個內在係好不穩嘅，係咪？不過咧，我就我就知道呢樣嘢，不過我唔係好知點樣走出呢個問題。咁我就成日喺度同我自己講，我點樣可以揾到一個 teaching 或者一個誒環境可以幫我去種我自己內在嘅種子，可以幫到人，同埋可以幫我揾到內在嘅 stability。因為好似外在我控制唔到，咁我就喺嗰陣時候開始冥想啦。咁第一次其實係覺得哇，好恐怖喎！我突然間知道我自己全部啲思想有啲唔係好好喎，哇！
我坐唔定喎，真係搞唔掂喎。咁跟住我學咗就係，其實啲思想咧唔係係係好似咧你喺揸車塞車一樣，一時塞一時唔塞。你唔係成日係咁樣，不過如果你去 cling 住嗰個思想之後，個思想會繼續咁樣咁出嘅。咁我學習就係喺冥想點樣可以去放開啲思想，唔唔係去令你啲思想去control 到你嗰個狀態。咁係其實有啲工具可以幫到我哋嘅，因為你可以睇到你自己，如果唔開心嘅時候，啲思想係唔同嘅。可如果你好開心嘅時候，你啲思想係完全係opposite 嘅。咁我睇到呢樣嘢就係、其實我唔需要去咁去誒 take 我啲思想咁 serious。我如果轉咗個狀態，思想會轉咗，咁我成個人啊個身心靈啊已經轉咗。咁就係可以由一個好塞車個腦塞到自己好唔開心，變到一個我突然間自己好平靜，乜嘢都嚟都我可以係放鬆到嗰個狀態咯。嗯，跟住咧，我就喺個社區學到呢個 teaching，就係我哋個生活成日都有高低噶嘛。跟住我發覺咧，我一開心好興奮嘅時候咧，你第二日就好唔開心，好開心好唔開心。咁點啊？咁點搞啊？如果外在咁咁唔 unstable，你可以睇到金融又係，即係高高低低、高高低低、高高低低，咁嗰個生活就係會好焦急。咁我想要做一個好一個 experiment，你可以喺呢1分鐘度睇呢個video。有冇人覺得係舒服咧？睇呢啲海浪舒服。有冇人覺得係有啲恐怖咧？睇啲海浪或者唔安穩咧？有。咁嗰呢個就係會睇到我哋嗰個生活係咁樣。如果咧你係入咗嗰個海，如果你 imagine 你自己去海度俾個海咁樣上高落上高落咁樣，會唔會有啲唔舒服咧？即係如果你喺嗰個海裏邊，你喺度游水，高低，係咪有啲唔舒服咧？係。不過如果你自己抽咗出嚟，係咪有啲唔同嘅經驗咧？呢個就係 meditation，呢個就係冥想，就係唔好睇我哋自己高高低低嘅
事情作為呢個就係我個 life，因為佢又高跟住又變低，又高就變低。如果你行出嚟，你可以睇嘅話咧，嗰個 experience 係咪唔同咧？咁其實講係容易，不過做咧就係嗰個比較難嘅事情啦。不過每個人都做得到嘅，唔係太難嘅。咁第一樣嘢咧，最好幫到我哋就係一個呼吸啦。呢個係叫 diaphragmatic breathing。有冇人學過呢個咧？其實唔使學嘅。一方面，因為我哋出世就係咁樣呼吸，腹式呼吸。不過係因為咧，你喺世界度嗰啲憂慮啊、緊張啊之後咧，你就唔識喺腹式度呼吸，你喺個心口呼吸，可能喺嗰個喉嚨呼吸。咁呼吸係一出世咧，你點知個 BB 咧係活咗㗎？佢喊跟住呼吸㗎嘛。咁呢個就係我哋同個世界嘅連結，就係個呼吸。所以如果我哋可以練好我哋個呼吸咧，就好多我哋嗰啲問題咧就會降低啦。咁我依家可以講下嗰個關聯啦。不過我哋可以睇下呢個，就係如果我哋啲焦慮啊、啲緊張啊、worry 啊，其實都係因為我哋諗緊聽日點、一陣間點，我會得到呢樣。哎呀，如果咁樣。Depression 或者即係 sadness 就係諗翻以前嘅嘢，已經過咗10年，仲喺度諗緊，過咗可能2個鐘，仲喺度諗，仲喺度諗。咁如果你可以翻到而家當下咧，你可以揾到自己嘅平靜啦。咁呢個就係叫個腹式呼吸咧，就係我哋都有一個肌肉叫個 diaphragm 啦，係喺嗰個肺下邊嘅，你可以睇呢個 video。睇下佢撈唔撈到先，即係 The diaphragm is the backbone of your ability to breathe. It is located just below your lungs, and when relaxed, it has a shape of a dome. However, as soon as you feel the need for fresh oxygen, it contracts, creating a flat surface. This 係啦，你一吸氣嘅時候咧，嗰個肌肉就降咗，咁你嗰個肚咧就會脹啦。跟住你呼氣嘅時候咧，嗰個肌肉就會脹翻，跟住你就個肚就會縮翻啦。咁如果我哋可以腹式呼吸嘅話咧，就可以幫到我哋翻而家當下，可以享受而家當下，放低以前之後嘅嘢，就活在當下啦。inhalation action lowers the pressure in your chest, causing your lungs to expand. Exhaling restores the diaphragm's original, relaxed shape, which increases the pressure in your chest and causes your lungs to contract again. 係嘛？咁就係呢個 mechanism 啦。咁你睇到好似如果我哋咧，可能有冇人去gym 㗎？即係如果去做呢啲運動啊，好多人未做過咧，你就痛㗎嘛，或者唔係好空到好耐一樣。如果我哋唔係好少腹式呼吸嘅話，我哋要時間去訓練翻自己，所以咧係我哋成日識都有聽唔明啊！我點解咁可以令到令到乜嘢？個人認定？咁我講一講先嚇。喺呢度咧，嗱佢腹式呼吸嘅時候咧，即係嗰個有個身，唔係個呼吸同埋嗰個mind 係有聯繫，即係我哋個神經系統啊，即係乜嘢都係身體係聯繫嘅。所以如果你試下呢個 experiment 啦，試下突然間我哋呼吸好快，試下。
係啦，你感覺到你突然間咧就好似有隻狗咧喺度吠，就追你，咁你咧就去咗 trigger 咗呢個叫 sympathetic nervous system，中文識唔識啊？sympathetic nervous system 嗰個神經系統係令我哋咧嗰個我哋嘅身體好聰明嘅，係令我哋咧要準備去 fight 啦，或者去 flight。不過咧，我哋日常生活咧，因為好大壓力啊，我哋成日都喺呢個狀態度。不過咧，我哋身體都好聰明，有第二方面就係叫個 parasympathetic nervous system，即係你輕鬆啊，喺屋企啊，同啲家人一齊，或者同隻狗一齊啊，即係冇喺外邊嘅 threat 嘅時候咧。你嗰個呼吸就會好慢，好 even，咁你就成個人就放鬆晒。你嗰啲你又可以消化你啲食物啊，你嗰啲情緒又會好啲啊，誒、你又呼吸得好啲啊，你又可以去專注得好啲啊。咁呢個係我哋可以做，咁明解唔解釋到啊？OK，咁不如我哋而家試下，誒，如果有地方，通常最好咧，你可以瞓低喺個地下度，跟住咧放隻手喺嗰個腹部度。咁而家咧，我哋一開始嘅時候，等我示範一下先，即係咧要坐喺嗰個椅子前面，咁係咁樣咧，好難感受到個呼吸。咁喺呢度咧，跟住隻手擺喺個腹部度，而家放鬆之唔使要去睇下，即係睇下你個呼吸係點先。你一擺你個注意力喺個呼吸，通常都會咧，你個呼吸會慢。而家咧喺嗰個吸氣嘅時候，當你嗰個腹部可唔可以脹一啲？跟住呼氣嘅時候，睇個腹部會唔會落入啲？感受到咧，小鼻個呼吸，跟住呼氣個腹部層落上去吧。你可以睏埋眼就練習下，練習下2分鐘。跟住好似 imagine 你係喺嗰個海啊，嗰啲波浪，即係吸氣嘅時候用個波浪帶來啲 fresh energy，呼氣嘅時候就好似可唔可以等你身體去溶解一啲緊張，可能喺嗰個膊頭度裏面。請問聲，吸氣就吸氣張嘅，吸氣脹嘅，呼氣就係縮嘅，係啦。有時會反啲嘅，如果你慣咗反唔緊要，你睇下可唔可以轉一轉，唔使要去彈啦，要去咁樣去放，而係你放鬆咧，等佢自然去漲，好似你吹緊一個氣球咁樣啊。我可以音樂，你可以自己去練習下2分鐘。可以睏埋眼，感受自己嘅呼吸。吸氣個波浪上，呼氣個波浪落。
去下有冇辦法啲感受？有冇感受到你嗰個成個腦會唔成個 mind 會唔會有啲平靜咗落嚟？或者你可能有時喺蘇家嘅時候，哇！原來個腦好多嘢諗緊喎。如果你喺呢個工具可以喺邊度都做得嘅，如果你喺車度啊，或者你可能要同人有一啲衝突啊，你可以呼吸先，跟住之後你再講嘅時候咧，可能嗰啲你需要講嘅嘢就係比較誒會好啲。同埋呢個都係對你嗰個blood pressure 係可以幫你降低嘅，係好簡單一樣。咁呢個咧，呼吸上面你好睇到，你如果慢啲呼吸咧，就好似一個 pendulum 咁樣，好快嘅時候係咁樣噶嘛，係咪？跟住慢咗咧，就去翻中間，係咪？即係好似咧，你波浪，即係可能10號風球時間啲浪係咁嘅。跟住咧，嗰個風啊慢咗之後，冇風球嘅時候，嗰個海係平，咁同我哋嗰個誒意識係一模一樣，即係我哋外在咧嘅宇宙好反映到我哋內在嘅宇宙，我內在亦都可以咧影響到我哋外在嘅。咁 Newton 咧，佢嗰個 third law 就係 to every action there is always oppose and equal reaction。所以如果我哋咧好嬲嘅時候，你會有一個反彈嘅 result，好開心，好 excited 會反彈，好 depress。即係好似你飲完酒之後咧，如果飲得太多，你第二日就係冇精力，好即係可能你前一晚好興奮，跟住之後你就冇晒精力，冇動力。所以咧，唔係話你唔需要做呢啲嘢，而係點樣可以揾到個 balance。即係有時你睇一啲可能religious scripture 話唔應該做呢樣，唔應該做呢樣，唔應該做呢樣嘅，咁你要睇你自己喺邊啊？可能做少啲，咁去翻個中間度。因為如果你去太阻止自己唔好做呢樣嘢咧，又會翻去做翻嗰樣嘢。即係例如你從來未跑過步嘅，你話哦，OK，我要而家訓練跑步，每日跑咧10公里，跟住第二日咧就瞓低喐唔到啦。咁最好就係你可能跑5分鐘，跑10分鐘，慢慢去 build up。咁你唔係有個反彈。咁瑜伽就好幫我哋學到點樣去 unlearn 呢個社會嘅 mentality，more is better，買多啲衫，要賺多啲錢。不過你內在係咪真係得到嗰個平靜同個安穩咧？要追求多多多。咁我哋啱啱做嘅咧，就係要 pranayama。pranayama 有兩個意思，一個就係要呼吸嘅練習啦，即係你睇到瑜伽有啲嘅練習係呢個手勢去吸氣、呼氣咁樣，或者一啲唔同嘅 pattern 啦。我哋未使做呢個住，跟住第二個意思就係 energy control，點樣可以控制我哋嘅能量，而唔係等個世界控制我哋嘅能量、我哋嘅思想。因為咧個呼吸同嗰個能量咧係有
係有個關聯，係我哋個能量咧係大過個呼吸嘅，所以咧呢啲呼吸嘅練習咧係幫我哋可以控制我哋嘅能量嘅。咁我剛才啱啱講咗係，我哋冇可能可以控制我哋家人控制嗰個天氣。我想要今日太陽光猛，不過唔係喎，咁點算啊？我哋好難可以控制我哋嘅思想，係咪？你想要話我唔想諗呢樣，唔想諗樣，不過你繼續有諗嗰樣嘅。不過咧係容易啲控制我哋呼吸嘅，所以睇下我哋頭先。練習嗰個腹式呼吸，你可唔可以感受到有一啲可能比較平靜少少咧？有冇感覺到呢樣嘢？少少，好似咧行路咁樣。如果你行歪少少行喺呢個 direction，好快去到呢個 direction，唔一樣，即係少少。瑜伽咧呢啲teaching 唔係你好似去醫生度可以食一個食藥，跟住即刻好返，係要自己每日做少少去改變你嘅行為，同埋改變你嘅思想。嗱，啱啱講呢個 mind breath connection 啦，咁你可以睇到，即係你慢呼吸嘅時候，嗰個腦就 send 咗一個 signal 去個腦，個腦就 OK，你係安穩，你 safe。跟住咧就會 send 第二個 signal，就係 OK，我嗰個心跳可以慢落嚟個，跟住又令到個呼吸又慢啲喎，所以係一個 positive feedback loop，同你第二面有一樣喎。如果你呼吸好快，咁又係 OK，嗰個腦就話 OK，你係唔安全啊，跟住你個心跳又會好高好快，所以我哋有呢個mechanism，我哋自己係有 choice 可以去轉我哋嗰個意識嘅。咁你可以睇到呢個 image 裏邊啊，即係呢個係我哋可能狀態唔係太好嘅時候，就高高低低，即係個情緒好似波浪咁樣。不過如果你靜咗呢個呼吸，你嗰個 mind 就變咗好似一個好清嘅湖一樣。嗰個月亮咧，嗰個光落嚟嘅時候係可以去 reflect 咗你嘅光。呢個光係每一個人都有。你可以睇下啲聖人啊，或者一啲好偉大嘅人，佢哋就有呢個 capacity，就係可以 reflect 佢哋嗰個 soul 嘅光。跟住，其實呢啲聖人或者呢啲人，佢哋唔係話哦睇下我好勁，而係佢哋話哦你都可以做得到嘅。所以呢啲瑜伽嘅情呢，就係幫我哋去到呢個狀態，可以做到我哋最好嘅自己。即係有時我細個嘅時候就我控制唔到自己嘅行為啊，即係覺得我要去角落度唔見人，因為自己行為麻麻地嘅。咁我就發覺其實人人都係喺呢個旅程度想要去做一個好啲嘅人。唔需要係行去角落唔見人嘅，係點樣可以我哋一齊去支持自己去做翻最好嘅自己咯。好，咁我有個問題，而家可以去 split 去3個組啦。就係我哋啱啱講咗一啲，即係有一啲事情喺我哋個生活度咧，就俾咗我哋呢個波浪，係咪？可能你係追求一個工作，跟住好高低，跟住突然間又俾人炒咗，或者可能你追求去即係追食好多嘢，不過食完之後又唔舒服，或者你有冇一啲嘢你追求嘅，不過真係俾到你一個內在嘅 contentment 咧？而家可以思考下，跟住同個組裏邊去即係 discuss 下有咩嘢係有冇唔同咧呢兩樣。係1、2、3。
Before I plan to repeat the question, what moment or experience has brought you great sense of fulfillment, and what are things that have brought you impermanence as well?
想問下咧，好似喺嗰度話，被投資係問得一啲踩層啦，入嚟嘅時候佢點睇？佢嗰個頭咧都係我哋嗰個。自己就有個話咧，其實係個身體會覺得啊，係咁啱啦，生活嘅嘢真係就比較。有嘢分開嘅，其實分開出嚟啦。最好嘅係呢個即係呢個係對方有啲佢哋嘅市場，因為即係咁即我哋嘅系統之後，係個產品跟住啲商業就我專業係佢哋安全佢哋即刻就反應，都係下面即係我哋先講，即係我哋就唔得嚟講，即係我哋呢個係全交大學跟住上個做而家啲時代嘅情況係啊，呢啲比較係急嘅，係咯，呢個叫做生活世界。好快餐一多一份粥下，跟住我哋開始翻新嘅書就當前有環教嘅。好，大家我哋一齊翻去嗰個 presentation 啊我剛才我攞嚟都佢呢個會睇住。不幾多？唔知幾多？下面一定要話即係啲衫。我哋幾耐？而家。有冇一個組員可以分享下你哋啱啱講？打翻個圖標文咗佢。我女又叫我同大家分享下，都啱嘅，因為我啱啱咧就係大家知道啦，我叫香港太爺就係50幾年前咧有一個種子啊，因為睇咗係 X-Law 本書Restaurant China 有個種子就關係好偉大嘅即係有機會如果係將來去走分路咧就好好啦OK 呢個願望咧就係喺舊年咧就實現咗我真係走咗255日即係6000.96公里佢又喺10月19號25年咧就到佢呢個係陝北嘅皮鎮嗰個軍紀念碑嗰個終點㗎啦。當時咧就好，即係一種係，即係有啲感覺好似此生無求，因為嗰個人生裏邊最重要嘅嘢咧，自己嘅夢想係能夠係
通過自己嘅努力咧係實現到啊。咁有一種心流嘅狀態，成身好舒暢啊，好開心啊，而一個持續係 lasting 係好長時間嘅。所以呢句咧啊。What moment or experience has brought you the greatest sense of fulfillment or inner satisfaction？ 呢個就我即係話講咧，就係即係正正就係達到呢個狀態。有冇分嘅？其他有冇分嘅？其他人係楊生嘅，你講啲新聞， sunrise 啊，冇一個。楊生話咧係楊生話即係人咧有個即係有個 cycle， 即係每個月即係。女有女嘅 cycle 啦，男都有男嘅 cycle， 情緒嘅平淡咧喺個班組裏邊咧，有時都有平淡嘅。啊，係啦，多謝分享啦。你哋有人請問呢個好心好 feeling 啊，係咪可以 lasting？ 你係到當時你突然間覺得好開心，做晒啦，完成咗啦。咁啊，我有時自己想有啲好開心嘅嘢，或者做到嘅嘢，我想可以將我個時間拉長啲。我覺得即係不停咁樣好開心，咁就我譬如畫到幅畫好靚，畫完之後呢就唔夠靚，你仲可以畫靚啲，再畫第二幅又靚啲，想開心可唔可以 push 自己？係一個開心，係開心咧嗱，呢啲係有啲好短暫嘅開心咧，都係一小確係嘛，食粒糖係嘛，即係睇個電影嗰啲都令你好開心。但係嗰啲係好短暫嘅，一陣嚟過嘅啊。但係你頭先講，譬如話你要越，但係咧你越付出努力越大嘅，越艱難嘅，其實嗰個開心咧，即係話叫 blissful 嗰個 lasting 咧係好時間好長，佢好似我即係一個咁長嘅一個長途步行，出咁大嘅努力咧，即係嗰個開心，其實而家都久唔久都開心啊！即係我行業啊，然之後咧就社會有一定嘅關照，都係好多人哋識我，即係我知道啦，嗰樣嘢係對個社會產生一定嘅影響力。呢個你自己嘅付出咧，覺得好有價值，所以係同你自己付出嘅難度係嘛，付出嘅係嗰個辛勤係好大關係。如果太易得到嘅嘢咧，係好短暫。好多謝。咁我哋應該要繼續啦，因為冇乜太多時間。咁我想要睇先。啱啱你哋講關於呼吸嗰度咧，就係要用鼻呼吸嘅，因為鼻咧佢有個 filter 咧，啲塵入嚟嘅時候要用口呼吸咧就過濾，所以最好係用鼻呼吸，唔係鼻同埋嗰個神經系統係連繫。用鼻呼吸嘅時候咧就會可以 activate 到個 air。你有冇分享你哋呢啲？咁我哋呢組都分享咗你教嗰個呼吸咧，係對大家好有幫助嘅。咁每個人分享都話，即係當自己感受到自己緊張嘅時候咧，會專注喺自己呼吸嘅時候，係可以瞬間咁令到自己平靜落嚟。然之後當自己平靜落嚟嘅時候，周圍嘅人都會跟住自己而變得更加平靜啦。例如呢位朋友講嗰個例子就非常之犀利。佢話當時佢本身同一個朋友喺度傾偈嘅時候，佢個朋友鬧咗佢，咁按佢以前嘅方式去鬧翻轉頭嘅。咁但係喺佢嗰一刻，佢可能覺知到自己緊張，然之後呼吸平靜咗落嚟。咁佢就開始理解對方點解緊張，係因為對方壓力大。咁佢用一個理解嘅心態去睇對方嘅時候，令佢嘅語氣好平靜，而且係用有一種關愛嘅心態去同對方講嘢。咁對方因為佢個態度變咗，而即刻變得好平靜，而且亦都用翻一種關愛嘅態度對翻佢。咁成個即係成個
situation 係變晒咯，即係如果係以前就大家嘈得好緊要，但係之後變成另一種變得好平靜。不過係當佢學到呢樣嘢之後，你覺得呼吸，然之後令到自己平靜係非常之有用嘅方式嚟嘅。咁所以好多謝導師教大家用呼吸平靜自己，同埋覺知自己有問題嘅時候，記得用呢個呼吸咁。多謝分享啦，真係我覺得你嗰個 example 睇到我哋轉唔到其他人，即係嗰個生活啊，世界大戰嘅世界唔係大戰混亂嘅時候，其實如果你可以用控制，即係理解人哋點解係咁樣咧，同埋去 respond 嘅時候有種關懷，人哋嗰個 respond 係唔同。今日喺火車度裏邊有人擁到咧，第二個人跟住兩個好嬲好嬲。我諗緊，如果你好多人哋嗰個人肯講對唔住，嗰個全部嗰個 reaction 會唔同咯。即係我哋點可以唔係咁樣，而係可以去轉嗰個能量，轉我哋嘅意識，咁我哋個意識轉咗，我哋就唔會有呢個戰爭。不過第一樣嘢要學係點樣去解決我哋自己內在嘅戰爭或者嘅 disharmony 啦。你哋中間有冇個 group 有冇嘢分享咧？我喺我嗰組咧就分享咗我最近嘅活動啦。咁因為我自己有信仰嘅，咁我覺得人生咧係要做一啲嘢。咁喺我身邊裏邊，我自己都60幾歲啦。咁我身邊嘅朋友咧，有啲60幾、70幾、80幾嘅都有。咁佢哋好多時候都揾唔到自己嘅價值啊。咁我自己就喺摸索之中咧，就喺聖雅各中心，我就做義工，就搞攤位遊記活動。咁平時就收集啲二手物品啊，咁就愛嚟做禮物啦、抽獎啊咁樣。咁喺嗰個活動過程裏邊咧，我好開心。啲人問我：哇！你收咗咁多嘢，你不如攞去二手賣啦？我唔係啊，我唔係賣㗎。咁我去做一啲禮物嘅時候咧，嚟參加玩嘅人，佢哋有啲係好基層嘅家庭。試過有個婆婆同我講：我屋企嘅電水煲壞咗好耐，咁樣咧我就收到有電水煲嘅時候，我話你嚟聖雅各中心攞啦，我話唔使搞抽獎㗎，你直頭用姑娘攞啦，我睇低咗喺度。咁我覺得我而家做緊嘅嘢咧，係真係幫咗好多人，同埋亦都某程度嚟講咧係幫到中心啦，因為啲人北上星期六咧就冷清清嘅。咁我同佢搞咗啲活動之後咧，而家中心多翻啲人氣啦。咁啲人喺屋企嗰度咧，有啲上咗年紀嘅，佢屋企執嘢咧好難執嘢㗎。咁我幫佢清理咗好多佢唔要嘅嘢，咁同埋俾咗個動力佢啊，佢會覺得啊，我屋企啲嘢堆喺度都冇用。咁佢知道係要清，但係佢冇咗個動力。咁我同佢講，我話我哋嚟玩嘅人，起碼每一次都有10個係弱智嘅，因為聖雅各中心落樓嘅人咧就係弱智工場。佢哋走上嚟我哋嗰度玩呢個活動咧，佢係唔使報名。咁如果佢哋玩中心其他活動咧，佢係要父母簽名嘅。咁所以嚟講，我哋喺嗰個活動裏邊，除咗幫咗啲老人家，亦都幫咗啲弱智嘅人士。咁亦都我自己又幫咗身邊嘅朋友去解決咗佢哋堆積咗好多嘢嘅問題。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一樣嘢。其實我辛苦，但係我開心，我都俾咗自己個目標，就係我做到65歲咧就退休啦，再有啲辛苦埋呢兩年啦。所以我覺得咧，每一個人，我見到有陣時啲後生仔咧唔想喐動啊，咁我同佢講：我60幾歲啦，我而家咁好勁啦，咁就鼓勵咗一個學生仔咧，就係30幾歲嘅去學英文。我話你而家唔學唔會遲㗎，你而家學任何嘢都唔會遲㗎。所以就好開心，即係盡量我自己係喺心靈上去幫到人哋咯。咁就係我都試過頭先佢話畫畫，我都以前畫過油畫。咁你好辛苦去畫完之後，我真係唔想賣嘅，係一種滿足感，同埋我亦都試過做手工藝。我用啲利是幫佢做手工藝嘅時候，好多都係我自己研發出嚟嘅。當我自己有一次真係做到好專心，成日我都做到有7、8個鐘頭，我先發覺，咦，我唔使食嘢嘅咩？我唔使飲水嘅咩？唔使去廁所，我發覺咦，原來我係進入咗心流嘅狀態。
當我經歷咗嗰一刻嘅時候咧，我就發覺啊，原來當你有好專注，連呼吸都好專注，定喺度做你一樣嘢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好有成就感，同埋會同自己嘅身體係一個交流嘅。我話俾自己嘅心聽，咦，原來心平氣和去做一件事係好開心，好簡單一件事，但係好快樂。咁啊，即係希望即係啦。呢個我自己嘅而家目前嘅狀況，小故事鼓勵大家啦，多謝你哋。我哋嗰陣時真係好多價值，你啱啱分享，即係睇到你，即係你講出嚟係你好充實嘅，即係你嗰個，你唔係單止幫到自己，而係幫到人。即係我哋真正嘅快樂，唔係淨係為咗自己，而係 for everyone。如果淨係自己開心，唔係真係開心嘅事情。係咁，多謝晒。睇到你啱啱講嗰個係個過程嗰個專注，同埋你已經記得好似要食嘢、飲嘢呢個狀態咧，就係我哋可以，即係有時候你可能似我爸去行山咧，去到呢個狀態，或者你畫畫去到呢個狀態，其實唔係一定要去嗰個事情令你入到呢個狀態，係有啲工具可以令我哋入到呢個狀態，regardless of 個 situation。咁我講一講，我就喺 Ananda Village 嗰個靈性社區度揾到呢啲工具嘅。咁呢個社區咧就係、Paramahansa Yogananda 嘅 teaching 嘅 basic 嘅 teaching。咁嗰個我嚟嘅時候對全部靈性嘅嘢係一啲都 interested 嘅。不過咧，我見到啲人，我話哇，佢哋咁開心嘅，點解佢哋可以每日都係咁多能量啊，同好多人，我想好似佢哋咁樣，我12歲嘅細路仔話啊，好似佢哋咁樣，咁我就開始做佢哋做嘅嘢，就係日日都冥想啊，佢哋啱啱佢哋稱呼啊。我話係啊，我叫 Susan 講嗰個對社會服務啊，佢哋就做呢啲都會做，即係嗰個係佢哋嘅 life 就係服務 spiritual practice 冥想同埋 community 社區你可以睇到呢度係一個 long 啦，即係我哋每年有2日咧，2個朝頭早我哋會一齊做服務，幫個社區服務嘅，即係有啲人可能去。呢度喺個農場度種嘢啊，你有呢度去游游啊，喺呢度喺第二個地方去清潔啊，咁係好開心嘅一齊服務嘅時候，因為我哋唔係競爭而係 cooperate 去 towards a greater good。咁你可以睇到呢個係嗰個社區喺加州，佢係 Swami Kriyananda 咧就係個創辦人。佢係 Yogananda 嘅徒弟，咁 Yogananda 就寫咗呢本書咧，叫 Autobiography of a Yogi，佢就係一個自傳嚟嘅。咁 basically 咧，Yogananda 係喺美國第一個Yoga Master，係移民咗去美國去分享呢啲瑜伽嘅 teaching 同工具啦。咁佢嗰個 goal 就係、即係我哋好多人。包括我唔中意唔中意宗教啊，因為佢一定要咁，一定要咁，佢去 help。我話咪搞我啊！真係呢啲嘢，我唔覺得我個神咧係一個人，我唔係一個 judge，我唔 relate to 呢樣嘢。不過佢就話係個神或者 spirit 唔係喺外邊督住你要咁要咁，而係你。個神係一啲 quality，一啲 expansion of consciousness，同埋你自己喺你入邊。咁佢就唔單止有啲 teaching，佢淨係教你點樣可以喺你實在生活度揾到多啲 success，點樣可以喺呢啲人際關係有多啲 harmony，點樣賺錢。佢就喺美國度到處去分享呢啲工具，呢啲 teaching。佢教咗一啲俾一啲比較 serious 嘅人去
教咗一個叫 Kriya Yoga 嘅 technique 同埋 meditation technique，佢幫我哋喺自己個神經系統、自己個身體，當好似自己個身體同埋嗰個 experience，好似一個 laboratory 咁樣，即係同自己做science，唔係人哋話咁就咁，你自己話 OK，如果做呢樣嘢，我咁樣點咧？如果做呢樣嘢咁樣點咧？咁係啦，咁呢個成個社區就 base on 佢嘅 teaching 啦。如果有 interest 嘅話，我可以遲啲講多啲嘅。咁佢就好睇到，就喺印度同埋喺中方裏邊，其實靈性係好強嘅。不過喺West 嗰度，靈性就冇乜，淨係好物質化。咁佢就話，如果我帶印度嘅靈性嘅 teaching 去美國，啲人係去美國可以幫佢哋，因為美國北方個方面係好有我哋自己做啦，唔會好似印度人可能話神會做，我自己喺度彈啊，咁可以俾一啲實際工具去帶呢個靈性去一個 everyday life 度，唔係淨係你坐喺度嘅時候，或者祈禱嘅時候，係每一刻都可以帶呢個神或者一個 high consciousness。咁我啱啱講咗 community 啦，點解 community 好重要？Yogananda 就話佢一個最高嘅 teaching 就係佢話 environment is stronger than willpower，你個環境係強過你嘅意志力嘅。如果你想要去做廚師，你要去揾一啲好嘅廚師去學，係咪？如果你想要去正面，好似呢個進月工作室，你哋嚟呢度都係想要滋養自己，揾一啲同你一樣嘅人，行同一條路，可以 support each other。咁佢 be around the people you want to become， 呢個原因我去個社區係因為有呢啲人可以 support 我，同埋我可以 support 佢。同埋服務啦，我哋最開心其實係洗碗嘅。我係未試過去一個地方洗碗係咁開心嘅，因為個個都想要服務，個個都想要去，真係 contribute。不過我學嘅咧就係最重要，我每日都要翻去呢個 teaching，就係其實唔係你做乜嘢係重要，而係你嗰個意識啊。即係啱啱 Susan 講個狀態，如果 it's not what you achieve or do that matters，你可以得到好高嘅職位，你可以 achieve 到好多。不過如果你個意識唔係啱，唔係好嘅話，你係唔會感覺到內在嘅快樂。So 我就學到係點樣你做係最重要咯，即係你係咪好焦急去做，或者你係咪？做嘅時候用好多愛，用好多快樂去做嗰樣事情，最後同埋你 through 個 process 你做咗邊個咧？即係 through that activity，who you become through it 係最重要，唔係你做嗰件事。即係有時可能你煮嘢食好叻啦，你唔使要諗幾多，你都可以煮到好好嘅嘢食。不過第二個人，可能佢煮得唔係太好食，不過佢俾好多愛佢煮，可能佢煮完出嚟，佢變咗一個好 uplifted 嘅人，咁對佢嚟講，嗰個 service 係轉咗佢，雖然可能佢煮得唔係太好食。跟住 Sana spiritual practice，咁我哋嗰個 part 就係冥想啦。咁我睇到其實好多。方面都可以入到嗰個狀態，即係修行啊！你可以寫書法，好專注咁寫，你可以去做太極，即係每一個宗教每個 spiritual practice 都有佢哋嘅 technique 嘅，咁就係可以去喺自己內在同一個大啲嘅 reality 去連結，呢個係最重要，唔係而係去向外去揾到自己嘅answer。咁如果你
我自己嗰個經驗係睇到我每日去影相嘅 fruit 係我可以，我用呢個，唔該晒，幫我減壓。我以前咧係好 anxious 嘅，好即係去邊度我係好緊張，好緊張。我慢慢就冇咁樣啦，唔係一次過係咁。同埋你可以睇個波浪好俾啲外在嘅事情咧，拎開你嗰個內在嘅平靜同內在嘅價值。個價值唔係你得到乜嘢，你 achieve 到乜嘢，而係個價值咧成日都喺你內在。Find happiness in every circumstance，呢個就係嗰個冥想嘅 superpower，就係你可以選擇，可能呢樣嘢對我好傷害或者好艱難，不過我唔會俾呢樣嘢 define 我嘅價值。Establish a deep connection with the divine，咁呢個係好personal 嘅。我知有啲人係有宗教，有啲人冇宗教，不過我一開始時候我就覺得哇，神呢樣嘢對我覺得我唔夾啊，唔知點解。不過我可以覺得define 係我相信咧呢個地球係一個 higher consciousness，因為我一個人點樣可以知道嗰個海有幾深？點樣知道即係好多奇妙嘅嘢，春天、秋天、夏天，冇一個人可以控制到呢樣嘢，肯定有一啲奇妙嘅嘢喺度。咁每個人係唔同嘅，不過有咗呢個 connection 之後，我覺得自己個人成個放鬆，唔使要好似我對世界，而係 OK，一個宇宙裏邊有一個 plant，有即係你春天啲種子啲花會出嚟，秋天會即係佢冬天可能冇嘢係種到出嚟㗎啦。咁呢個係一個宇宙嘅 rhythm。即係唔需要焦急咯。係啦，咁睇到好多事情就係、即係我哋嘅壓力，令到我哋好多緊張嘅，即係喺身體方面啦，即係喺mentally 嗰方面同埋 emotionally 方面都係因為壓力 cause 到嘅。咁我就喺中學嘅時候好大壓力，其實自己大多數係自己形成出嚟，因為我自己有好高嘅 expectation 同埋我諗我哋好多壓力都係即係放唔低好多嘢。咁我喺個社區嗰陣時候開始就去日日冥想，同埋開始咗做瑜伽。咁我就喺嗰陣時候上咗個 yoga teacher training。我哋就係一個喺 online 5個月裏邊，我就睇到自己咧係完全變咗，因為每日咧你喺瑜伽裏邊，我哋個 tradition 咧係身心靈方面係轉你嘅行為，轉你嘅呢個 perspective。我話哇！我可以做我自己嘅醫生，我唔需要去睇醫生去solve 我嘅 stress 或我嘅痛苦。我如果喺嗰個每日嘅 practice 裏邊轉到個意識咧，我自己就冇咗呢啲問題喎。咁我哋可以做一個 experiment。而家第一方面咧，就係幫我哋開心、收身。你可以試下而家咁樣。你冇感覺到個能量就降低，都唔知坐直，挺空，放鬆膊頭，你會感覺到嗰個能量嘅高升咧，放鬆。咁而家就係改我哋嘅習慣，唔好成日咩
為咁樣你自然嗰個腦咧就會，因為個能量降低咧，你嗰啲思想就會變咗好 negative 啦。咁第二樣嘢咧，你可以喺嗰個 mind 個 level 度轉啊。如果你同你自己講成一個我唔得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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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會覺得咧，你成個人咧個能量就降低，你自己個身體咧就去縮咗係咪？如果你可以話我可以嘅，可以嘅，一定會有 solution 嘅，你會覺得你伸開咗，你個人直咗咧。咁呢個就係 yoga 可以幫我哋用肯定句去改我哋自己嘅思想，同埋改我哋嗰個 posture。咁個能量咧就係佢，我啱啱講咗，好難轉我哋個思想。不過我哋轉我哋嗰個呼吸同個能量同埋個 posture 呢啲係唔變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喺呢方面，你可以向低啊，或者你喺呢方面可以向高嘅。同埋我學咗就係、我而家個狀態咧，唔係 forever，係 based on 我以前諗過做過嘅嘢，create 咗一個能量嘅 pattern，令到我而家嘅狀態係咁。如果我轉咗我能量個 energy pattern 係自己，我聽日會係一個唔同嘅人。所以呢樣好幫到我就話，我唔係成日都係好緊張嘅。如果我轉咗個狀態，轉咗我啲思想，係會唔同。咁而家咧就係啦，我哋可以學一學試下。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呢個係一個詮釋，你每人學過詮釋啊？我哋嗰個 tradition 叫 Ananda Yoga，Ananda 係意思係喜悅。咁唔係要去逼我哋自己去擺隻腳喺呢度，呢個唔係個高，個高係感覺到嗰個 essence 好似個樹咁安穩啊。咁個肯定句咧，詮釋就係我感到冷靜，我感到安穩。咁不如我哋一齊而家試下。咁我哋起嘅時候咧，如果你需要去用嗰張凳咧，你可以用嗰張凳去幫你去 balance。如果係嘅話，你可以揸住嗰張凳。咁我就會 mirror 你可以跟住我。第一樣嘢咧，我哋要拍平11字腳啦，嗰個膝頭哥要鬆，個胸要平。跟住我哋可以做一個 exercise 先，叫 circle of joy。我哋雙手合拼，吸氣呼氣向前，吸氣向上，呼氣向後調咁樣，跟住吸呼氣就翻前，你做得幾次？吸氣呼氣，喺呢度，吸氣向左，吸氣呼氣向右，吸氣向上，呼氣揾翻手前，吸氣前呼，呼氣翻前。你咁樣呢邊係啦，上呼氣向左，吸氣呼氣向右，吸氣呼氣。呢個你係做得太多 confuse 嘅嘢，可以吸氣呼氣向前。呢做到一個warm up，你可以 hold 住嗰張凳。個重心去嗰個右腳，跟住打圈用隻左腳，可以細圈或者大圈都得，盡量係嗰個腳板係好似差唔多掂地嘅。跟住第二邊，跟住右邊，你可以轉一轉身。
好似有水咁樣，你喺水度畫圈，係有一啲resistance 嘅係跟住而家我想問你哋，如果喺個 scale 1 到 10，你有幾安穩平靜？可以自己吸埋眼睇下。一係冇啦，10係有嘅。好，而家我哋咧就會做個樹式啦。咁我哋先咧就個重心去隻左腳啦，跟住開隻右腳，隻腳踝咧可以放喺嗰個 ankle。如果唔舒服，你可以就咁企都得。你可以 hold 住張凳，或者你可以擺嗰個手喺心口前。你可以拎成 lift up。呼氣，放鬆膊頭。你可以繼續擺隻手喺度，或者你可以吸氣，放隻手喺上面，呼氣，放鬆膊頭。係啦，如果你唔覺得自己穩定嘅話，你可以放翻你揀。咁你睇住前面一個 point 就繼續呼吸啦，放鬆膊頭，好似一個樹咁長。係啦，咁你可以當即唔係淨係企喺度，你係樹啊，安穩係你個 reality。係啦，你可以靜靜地肯定，我感到寧靜，我感到安，我感到寧靜，我感到安，我感到寧靜，我感到安慰。你可以吸氣嗰陣，呼氣放鬆手，跟住去翻自己嘅 center，可以合埋眼，跟住感受一下你自己嘅改變喺內在，有冇呼吸得慢啲咧？個膊頭有冇鬆啲咧？會穩定啲咧？你可以慢慢開到個可以移個重心去隻右腳，開個左，或者整隻腳都得嘅。跟住雙手喺個心口，可以撳咪得，撳兩隻手一齊，會感覺到嗰個唔同。咪要不過有能量嘅，即係有 motivation 有 will 嘅。跟住咧，你吸氣嘅時候可以畫一條線喺中心，呼氣放鬆膊頭，好似個樹嗰啲樹葉係向上。繼續去呼吸，好似帶來嗰個風，去幫你吹走晒全部啲憂慮，全部啲緊張。你可以平靜地肯定，我感到平靜，我感到安穩，我感到平靜，我感到安穩，我感到平靜，我感到安穩。我幫大家要吸氣。呼氣放鬆手，跟住翻返原體，閉埋眼去感受一下，會覺得個風好似個呼吸一樣，帶來多啲 fresh oxygen 同 energy。跟住你可以同自己問下自己，而家我嗰個平靜嗰個悲情有冇高啲咧？係幾多1 到 10？慢慢可以開眼，有冇唔同咧？喺開始同埋 end 嘅時候，咪少少定係好多咧？
有冇感到改變？覺得成個係平靜咗，即係少少嘅嘢可以轉到你自己嗰種感覺。多謝你嘅，你先可以坐翻低。咁好大多數嘅瑜伽 practice 係冇呢啲反應句，不過佢好幫到我咧。有時你定咗出嚟就係咁諗嘢咁諗，咁你有反應句你可以 direct 你嘅意識去嗰個狀態度，就好幫到嘅。即係如果我有時去好緊張，可能塞車有啲乜嘢好緊張，我會一度行落，我感到平靜，我感到安穩，跟住之後咧就會冇咁焦急㗎。會覺得我一開始會覺得有啲怪或者有啲 silly 咁樣，不過我覺得其實真係好幫到我咯呢樣嘢，去轉我自己嗰個 reactive process。似你之前咁講，咁咧就唔同嘅 pose 咧就有唔同嘅肯定句啦。即係呢個 pose 咧，half moon pose 就幫我哋得到揾到力量同埋 courage 啦。呢個 warrior one 就幫我哋揾到 to be 上個世界universal 嘅 power。呢樣嘢我好幫到我就係唔係我自己要做晒，有一個大啲嘅 power 可以幫到，咁個壓力就會鬆落。同埋瑜伽咧嗰個 meaning 唔係啲瑜伽知識，個瑜伽嗰個真正嗰個梵文嗰個 deeper meaning 係 union 即係意思 of 唔係淨係你自己嗰個 little self 同個 higher self，可能你可以講話個 ego 同埋嗰個 soul，或者係你一個小自己同大自己一樣。咁咧，我一開始嘅時候咧，你有冇覺得有冇即係我好多人同我講話啊，我自己唔得㗎，好緊啊，唔可以做瑜伽嘅，因為我好緊啊，我掂唔到隻腳趾啊。咁呢個 practice 其實咧，同我哋好多時候喺生活上同一樣嘢，我又唔得㗎呢樣嘢，因為我做唔到佢 perfect。即係咁，你做瑜伽知識咧，唔係個 form 嘅，重要唔係個 perfection 個 form 啊。如果你做唔到呢個姿勢，唔代表你做唔到瑜伽，因為瑜伽唔係個動作，而係個意識，係嗰個 goal 係 deep inner experience，因為佢同自己連結多啲，同嗰個世界連結多啲咧。如果你掂唔到隻腳趾，你可以咁，你可以用個 strap。咁樣你都可以幫你release 一啲 tension，你未必可以去到，不過你可以做，你今日做到嘅，你就做呢個 pose，或者咧，你可以用張凳幫你去放鬆，係咪？因為如果你好緊嘅時候，你可能你咁樣坐直，你唔係好感覺到嗰個拉筋嗰個狀態。或者如果你唔可以坐到地下，你咪用張凳坐咯，咪一樣。呢個全部都係個 pose 叫 Paschimottanasana，就嗰個高係要點樣去幫我去接受自己多啲啦。呢個 pose 好幫到我哋，因為咧嗰個膝頭哥即係後邊咧係好多好多 tension 嘅。通常咧我哋啲 emotional insecurity 啊，成為人震緊晒嗬，就係 check 晒喺個膝頭哥裏邊。所以如果你鬆到咧呢個地方咧，你就可以唔會咁緊張，唔會咁 insecure。不過呢啲嘢要慢慢嚟。咁之後我感覺到嗰個 transformation 之後，我就開始去教瑜伽。咁我覺得其實唔係我教嘅，因為我啲 student 其實仲教我仲多，同埋唔係去教佢哋，而係俾一個機會佢哋去感受同自己連結，去可以向內揾到自己嘅能力啊。咁我而家就可以教一教大家點樣去冥想啦。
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姿勢要好好嘅，你要嗰個 spine 係直啦，你嗰個 chin 係要同個地下一樣嘅 level，嗰個 shoulder 咁樣，個手就係咁，我哋一齊可以試下，所以坐喺嗰個嗰個凳前面好啲，跟住手向上。好好，大家都好好喎，好好姿勢喎。跟住咧，其實有三面嘅。喂，第一個就係要放鬆嗰個身體同放鬆個 mind。咁我哋可有兩個 technique 可以做嘅。第一個 technique 叫 double breathing，我哋會一個短同長嘅吸氣，跟住短同長嘅呼氣，用個鼻同個口。鼻鼻鼻同口，係啊，冇問題。呢個好幫我哋放鬆同埋個感覺。係，我哋吸氣咧短同長用個鼻，跟住呼氣短同長用個鼻同個口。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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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需要用個身體嘅。跟住咧，我哋會加一樣嘢，就係吸氣嘅時候咧，收緊就成個身體，收緊，呼氣放鬆，吸氣收緊成個身體，呼氣放鬆。再一次，好似收緊嘅時候，收緊，全部注意焦慮，呼氣放低。有冇感覺到放鬆咗少少咧？如果你好緊張嘅時候，可以做啲嘅。咁點樣放鬆個 mind 咧？我哋會用一個斜面，就係吸氣、閉氣、呼氣。你咁樣之後，個 mind 會放鬆同埋可以 focus。我哋可以試吸氣4次、閉氣4次、呼氣4次。隻手係可以放喺先嗰個腹部去感受嗰個呼吸。吸氣上，呼氣放鬆落嚟。好，咁而家吸氣4下，閉氣4下，呼氣4下，吸氣，閉氣，呼氣，再一次吸氣，閉氣，呼氣。冇問題，呢個係 also 一啲好簡單嘅，你可以做。咁咧個問題好多時候啊，有人同我講話，我都自己包括啦，我開始黑埋眼就會瞓覺㗎。點解咧？點解會好容易瞓覺咧？係啦，我哋放鬆慣，一放鬆就瞓覺咯。咁呢樣嘢可以幫到我哋咧，就係用我哋嘅眼睛咧，就擺喺一個地方係 stimulate 個 prefrontal lobe，因為咧我哋有3個意識嘅 subconscious。瞓覺嘅時候咧，我哋隻眼咧會向下嘅。我哋如果好 focus，即係喺 conscious 去想要解決問題嘅時候咧，我哋望前嘅。如果我哋好 inspire 同埋冥想嘅時候咧，我哋嘅眼咧會向上嘅，唔係上到咧你交叉眼，而係咧你可以同我一齊擺嗰個右手支上嚟，同個頭咧頭頂係 align 嘅，係啦，呢個可以高少少，可以高少少，跟住望呢度，哦咁
一啲，係啦，係啦，一隻啫，就係高少少，係啦，係啦，係高少少，係啦，係啦，少少，係啦，望住呢度，好似你望緊嗰個山頂啊，你高少少，到呢度，你嗰啲，一路嗰啲，係咁樣，係啦，係啦，高少少，係啦，高少少，呢度，係啦，高啲。精神都可以高啲，係啦，望住嗰度，跟住睏埋眼，可以放鬆手，咁嗰度你可以嗰個眼睛係唔同咧。咁呢個狀態就係幫我哋 tune into 個 intuition，同埋 stimulate 我哋最 advanced part of 個腦。我而家可以放低，跟住睏埋眼睇下有冇唔同。跟住而家你可以望翻低，會感覺到有啲唔同。望高望低，我哋嘅眼同我哋嘅意識係有關聯，即係我哋如果望上咧，就係同我哋嗰個靈魂；如果你望下邊咧，就同我哋嗰啲 soul 冇問題。你冇覺得會緊張？要緊張唔使緊張，你好似望前個山頂一樣。好啊，咁跟住就有第二個飛，就係點樣？你一定要放鬆先可以去focus 嘅。咁第一樣嘢咧，就要去watch the breath。我哋咧會轉 from 去 control 個 breath，控制個呼吸，就變咗嗰個 observer 個狀態好似旁觀者睇緊個海浪一樣。咁而家可以試一試下呢個，你可以睇下個海上落咁樣，咪睇啲海豚上落。不過咧，你可以試下咧，就係嗰個海豚上嘅時候，就係講一句叫 calm，呼氣嘅時候就講一句叫 stop。呢個係一個 mantra，係幫我哋 focus 個 mind 嘅，明白？好，可以睇一睇，唔使聲。放鬆，唔好睇嗰啲游水嗰啲人，淨係睇個海豚。我哋個風轉咗去翻啲海豚，放鬆。好，O 唔 OK 咧？有冇問題咧？哦，康疏好似鋸嘢，英文鋸嘢，康好似 Hong Kong 個康。係啦，你冇覺得難啊？睇住啲海豚講呢樣嘢難哦。而家咧嗰個點樣講咧？同 meditation 唔同咧，就係你呢度咧係睇到一啲嘢，係知道你幾時嗰個注意力係變咗嘅。不過咧，你冥想嘅時候咧，你唔係睇啲海豚，你係睇你自己嘅呼吸。你係會難啲知道你幾時個注意力係散咗嘅，所以係比較 subtle 啲嘅。不過嗰個 emphasis 就係你感覺到你吸氣嘅時候，你會 mentally chant calm，感到個自己呼氣時候 mentally chant stop。
你唔係康索睇到呼吸康，睇到呼氣索。咁好似你變咗，你 detach from 你係 I am to this is happening。你可以好似頭先講話睇緊個風景，唔係好似佢喺個海裏邊浮下咁樣。咁而家去翻係啦。咁我哋啱啱講你嗰個眼睛咧就向上，不過你個注意力咧就喺個呼吸度。呢個好重要。喺邊度你感覺到嗰個呼吸喺個鼻梁裏邊？咁跟住而家咧係啦，inhale hold exhale stop stop。佢意思係我係 spirit 點講？靈神係啦，因為我哋冥想嘅時候就係呢個係我哋嘅 reality，我唔係淨睇呢個身體呢個 identity，我係 everything。So，咁而家我哋會跟住，我會一齊嘅一次過教你哋嗰個康復之後，我哋會加住咧一個手嘅 movement，食指，我會放鬆隻手喺度。你吸氣方嘅時候咧，嗰隻食指就慢慢捲起，呼氣收就慢慢放鬆，係咁樣，即係好細嘅移動去幫你去focus。所以如果你睇過 practice 係咁嘅啫，係好微微嘅轉動，明唔明？跟住最後咧，我哋會吸氣，跟住呼氣3次，跟住之後我就會加你一個 visualization 去向外去擴展。呢個 expansion phase 啦，你可以 focus on 一啲好嘅感覺。有冇問題？我哋可以一齊開始去練習。好，咁一開始我哋喺我哋嗰個姿勢啦，咁我哋再坐前邊，隻腳喺個膝頭哥下面，隻手喺嗰個大髀同埋個腰下，手向上嘅。嗰個下巴咧唔好向上，係我地下一齊嘅個 level。跟住我哋可以吸氣，先個膊頭呼氣，放鬆開胸，係咪好好喎？跟住咧，記住而家擺隻手喺前邊，揾到個眼個方面，你高少少，係啦，跟住向前高少少，高少少。係啦，跟住可以翕埋眼，望住嗰個，記住嗰個地方，個注意力喺度，跟住放鬆隻手翻喺嗰個大髀上邊啦，放鬆手可以，跟住繼續去感受你自己呼吸。雖然我哋個手係喺個腹度，你吸氣感受嗰個腹部脹啦，呼氣就感受到個腹部縮翻嚟，用個鼻去呼吸。可以吸埋眼，要放鬆把聲聲望翻落。係而家記住要往前啊，係啦，呼吸，跟住而家去 focus 嗰個 mind，我哋會吸氣4次，閉氣4次，呼氣閉4次，你可以吸埋，吸氣，閉氣。呼氣，吸氣，閉氣嘅時候放鬆。
呼氣。吸氣唔代表淨係吸氣吸能嘅，閉氣。呼氣。再一次吸氣。閉氣。呼氣放鬆放下。Just do this，而家可以自然咁呼吸，好似睇海浪一樣。而家開始去觀察你嘅呼吸，觀察你吸氣嘅時候係感覺到個呼吸入咗鼻梁，呼氣嘅時候個呼吸出鼻梁。可能可以吸氣感受到一個比較 cool 嘅 sensation， 呼氣可能係軟啲，個注意力冇咗，去翻提高你嗰個眼睛，跟住繼續去睇你個呼吸，好似望海豚一樣咁高。控大隻係讓你觀察你自己嘅呼吸，觀察你自己嘅能力。你睇下而家嗰個呼吸喺呢個鼻梁邊度係最強，你就喺嗰個鼻梁嗰度咧，就感受個呼吸。而家我哋可以加個 mantra， 你吸氣嗰陣時候可以講空，呼氣嘅時候就講鬆，吸氣空。呼氣鬆，唔使要講出嚟，喺腦度自己講就得。向自己呼吸到呢陣就講，好似你自己嘅小嘅自己變咗一個大嘅字，呢個水滴變咗海一樣。吸氣空，呼氣鬆。慢吸進嘅正常思辨，使要去控制呼吸正係去留意，如果慢就慢，快就快。佢轉嘅時候，再呼翻佢呼吸冇問題，再嚟。跟住今次吸氣方可以 curl 嗰個食指少少，呼氣收放鬆個食指。可以跟住個海浪一樣，放下焦慮，讓個海幫你去 carry。打多2分鐘，吸氣放，呼氣鬆。
呢個別唔單止我都係慢慢發一定狀態，啦可以開埋眼就係感受一下心裏邊，我有少少平靜，或者可能自己比較鬆啲，放下任何嘅赤衣，放下焦慮。我係需要做乜嘢，定係喺而家呢個時間嘅感受？大家可以感受下你嗰個呼吸，感受同你自己嘅連結，同宇宙嘅連結。可以望住，好似你望住前面，喺黑埋眼後邊一個山，個山頂上，好似你爬緊山。不過你係放鬆嘅，每一個呼吸令你放鬆喺呢個時刻，好似喺嗰個山頂上邊嘅光，個日出照住你。你望個日出嘅時候，吸收嗰啲光；呼氣嘅時候，讓你去廣大你自己嘅意識，去分享呢啲光，分享你自己嘅光。好似太陽一樣，每日都係會散發啲光，你都係一樣，一樣有價值，一樣重要，一樣平靜，一樣強。而家你可以，如果有一啲人、有啲事情，想要 send 一啲光，你可以 visualize 佢哋喺你心口，喺你嗰個第三眼度去 send 一啲光向嗰個方向。邊邊可以把手去到心口都感受一下，感謝自己，感謝進入工作室俾到我哋嘅光，感謝大地。你個吸氣嘅時候可以擘開眼，冇問題嘅。舒服，好好，放鬆都好。咁呢個就係一個 technique，可以帶我哋到嗰個平靜，唔係外在嘅平靜，係內在嘅平靜。咁呢個係我嗰條路，我唔知你嗰條路喺邊度，不過我諗大家都係找緊一啲快樂同平靜，所以希望今次嘅個 workshop 可以分享多啲有用工具俾你哋，同埋多謝晒Vincent 啦，多謝大家去幫助俾呢個機會。
我唔記得。唔記得咗啊？其實我都有寫公司嘅。我可以 send 呢啲 source 俾你。如果有人想啲 follow up 嘅 resource 可以 send 俾我。今次個 PowerPoint 就唔出嚟㗎嘛。都可以，有啲萬一，因為有啲嘢即係例如嗰啲阿富汗我都唔得，佢哋 cut 咗佢。係啊，如果你係咯，你寫得你個字㗎，我可以 send 俾你。係先仲有咗嗰隻教啲。係啊，咁我哋記得啲，而家記性都好。